係看月亮，我今年5歲。今日我同大家講城市老鼠同埋鄉村老鼠嘅故事。有一日，鄉村老鼠請咗城市老鼠去鄉村度食飯，然後城市老鼠又講：哇，你啲嘢食就係得栗子啊、藍莓啊嗰啲啫嘛，我帶你去城市度食嘢啦。然後佢哋真係行咗去城市度食嘢，又有蛋糕啦，有提子啦，又有芝士啦，又有 pancake， 好多嘢食啊！哇，出事啦！有隻貓想食咗老鼠啊！仲有嗰度啲人都好唔中意老鼠嘅，所以佢哋用掃把撥走晒啲老鼠，跟住佢哋兩個就係咁跑下，最後佢就終於去咗安全嘅地方啦。鄉村老鼠就同城市老鼠講：我唔想再去你嗰度啦，你嗰度咁可怕，留喺鄉村度食啲簡單嘅嘢已經好開心啦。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安穩嘅生活勝過危險嘅享受。多謝大家。